深水埗良心酒樓請飲茶送福袋。OK 喎，咁多福袋係咪派俾我㗎？你真係搞笑啊！你睇下裏面係乜？呢啲福袋全部係俾深水埗嘅長者同單親媽媽㗎。咁有心嘅就係深水埗呢間40年歷史嘅酒樓老闆啊！我屋企都有老人家啦，咁我阿公阿婆佢湊大我，咁我感受到佢哋嘅愛，咁所以我好想將好多好嘅嘢付諸翻俾啲老人家，冇佢哋就冇我哋啦嘛。啲福袋係區內有心人捐2萬蚊買㗎，而老闆呢都身體力行，今朝9點至11點請180位深水埗嘅長者同單親媽媽飲早茶，等佢哋有茶飲，有禮物收，實行提早慶祝母親節啊！有啲人就話自己都有人把啦，係咪先？都唔會理咯。起碼佢哋有呢一份心去出，大家都開心嘅，係咪先？點解咁有善心呢？因為老闆嘅媽媽打骰嗰陣，何喜華已經成日嚟幫襯，仲喺度搞關懷弱勢嘅活動，老闆就係咁受到感染啦。因為好多有時間又可以做得到嘅食肆，可以一齊去做啦。咁輪住做啊，咁樣可以到俾多啲有需要嘅人咯。帶動到就得噶啦，其實。酒樓成40年，有人漏過佢哋賣，但佢寧願成全經營家業，貫徹做到富貴立福。佢就話要關注基層，呢間酒樓嘅老闆就真係身體力行啦。今日就會請180個老人家同埋單親家庭人士嚟飲早茶，記住留意我哋嘅 live 啦。